廣結善緣，由觀音寺觀誠法師主持。有朋友問創建佛寺有乜嘢功德？各位，喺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舍衛國有一位長者叫做須達多，想找尋一處聖地，創建一間精舍，貢獻俾佛陀弘揚佛法。後來佢同祇陀太子合作，由太子捐地80頃，佢出資興建1200所精舍。當佢哋以繩尺量度地基嘅時候，舍利弗尊者忽然間對佢哋微笑。須達多就問佢點解，舍利弗就答啦：我以天眼觀察，當你哋正在量度地基嘅時候，你哋將來生天嘅福報在此已經成立咗啦。創建佛寺嘅功德非常大，就算未開始動工，將來嘅福報已經決定咗啦。又根據出要經迦葉佛嘅舍利塔歷久失修，有一位長者同大眾講：佛世難遇，人身難得，雖得人身又遭墮落。我哋唔好錯失良機，應該修補佛塔。於是佢率領93000人一齊修補佛塔。後來呢啲人命終之後，全部生到天界享天福，一直等到釋迦牟尼佛成道後，佢哋投生喺摩羯提國，國王平沙王就係當時率領修塔嗰位長者，連同其他93000人聽佛聞法之後，都能夠發無上正等正覺心。根據集譬喻經，從前印度有一個農夫為一位得道嘅和尚起咗一間細屋作為棲息之所，又喺屋外斬除野草荊棘，俾和尚可以靜坐後經行。後來呢個農夫命終之後，以此建屋共爭嘅因緣，生到忉利天享天福。佢所居住嘅宮殿華麗無比，周匝4000里。呢個人知道佢可以享天福嘅原因係由於佢建屋共爭，所以佢特別飛返嚟嗰間屋，喺天空中散花於屋頂之上，並且好感激咁話啦：我僅僅建咗一間小泥屋共爭，就得到生天嘅果報，所以特別嚟散花讚嘆。根據《集寶藏經》，舍衛國有一個長者出資建造佛寺，命終生天。佢嘅妻子因為憶念丈夫，時常到其夫所建嘅佛寺打掃清潔。有一日，呢位生天嘅長者喺空中出現，對佢嘅妻子講啦：我係你嘅丈夫，因為建佛寺嘅功德得生忉利天。如果你繼續不停咁為佛寺打掃，又發願生忉利天，一定將來會見到我嘅。後來呢個女子命終之後，果然生到忉利天上。等到釋迦牟尼佛說法嘅時候，同埋佢嘅丈夫一齊參拜佛陀，佛陀為佢哋說法，夫婦二人立刻證悟須陀洹果。宋朝范仲淹係中國歷史上名留千古嘅忠臣，佢亦係文學家，以擅長詞賦文章出名。佢所作嘅《岳陽樓記》充分表現佢對人民嘅忠義同抱負。其中嘅文句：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不單受儒家所推崇，更以其崇高嘅境界成為歷代志士仁人嘅理想人格目標。范仲淹晚年嘅時候，將佢嘅家居捐出嚟，改建為佛寺，叫做天平寺，弘揚佛法，改善人心。佢嘅子孫世世代代都富貴顯達，多數都喺朝廷裏邊成為功臣。所以創建佛寺嘅功德係非常之大嘅。
佛教講人生有八苦：生苦、老苦、病苦、死苦、愛別離苦、求不得苦、五蘊熾盛苦同埋怨憎會苦。有一位朋友唔明白怨憎會苦，希望我用具體現實嘅例子解釋下。各位，最具體現實莫過於社會家庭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儒家叫做五倫，即係君臣、父子、夫妻、兄弟、朋友，大家都係因為前生因緣嘅關係而今生相處在一起，即係話喺前世大家都已曾相識過，共同生活過。根據印光法師文鈔，君臣、父子、夫妻、兄弟、朋友，不外乎因四個原因而今生相處一起嘅。第一係報恩，第二係報怨，第三係還債，第四係討債。例如，如果子女係因為報恩而嚟嘅，佢會非常孝順你，好似前生受過你嘅恩惠，今生力盡孝道，或者係佢努力學業事業，光宗耀祖，令你引以為榮。相反嚟講，如果子女係報怨而嚟嘅呢，佢會行為忤逆，不聽勸諫，時時令你焦慮擔憂，好似今生嚟係討回你拖欠佢嘅感情之債。如果係還債而嚟嘅，佢會供給你錢財享用，但係未必會孝順你。相反嚟講，如果係討債而嚟嘅呢，就好似你前生欠咗佢嘅債項仲未還，今生嚟花費你嘅金錢，大肆揮霍浪費，嚴重者可能令人傾家蕩產。根據法句喻經，從前印度舍衛國有一個婆羅門貴族，財富豐溢，但係生性慳貪吝嗇。每逢進食嘅時候，恐防親戚朋友見到會上門同佢借錢，所以將門戶緊閉。有一日，佢夫婦二人煮雞進食，佢嘅小兒坐喺中間，兩夫婦非常痛愛小兒，一面自己食，一面將雞肉餵入小兒嘅口中。當時釋迦牟尼佛知道佢有宿緣要度呢兩位婆羅門，於是佢就化作一個普通嘅僧人出現喺佢哋嘅面前。婆羅門見到僧人，恐防佢要化緣，所以要趕走佢。咁僧人就話啦：閣下真係愚蠢，你現在進食嘅行為係殺父娶母，供養冤家，但你自己係一無所知嘅。婆羅門唔明白，於是就問僧人點解啦。僧人就回答啦：台上嗰隻你正在食緊嘅雞，係你前世父親所投生嘅，因為佢在生時慳貪吝嗇，墮落雞道，供人宰殺成為食料。呢個小兒前世係你父親嘅冤家債主，俾你父親害過，所以今生要食佢嘅肉，而且將來仲要使你傾家蕩產。現在你嘅妻子係你前身嘅母親，因為佢對你恩愛之心未盡，今世做咗你嘅妻子。呢種輪轉愚人不知，唯有道之人了了認知宿世之事。喺呢個時候，釋迦牟尼佛重現佛身，以神通力令婆羅門認識宿命。婆羅門立刻同妻子懺悔受戒，佛陀為佢哋說法，呢兩位夫婦即刻就證到須陀洹果啦。學佛嘅人係唔係一定要深入經藏，盡量閱讀經典先至能夠開悟呢？要尋求呢個問題嘅答案，應該去思維下一個禪門公案，叫做香嚴擊竹。唐朝末年有個香嚴智閑禪師，佢非常喜歡讀佛經，以佢嘅聰明智慧，加上又肯苦心去鑽研，對於佛經嘅義理可以講係一位通家嚟嘅。
但係佢對於禪嘅深妙道理仲未透徹領悟到。有一日，佢嘅師父魏山靈佑禪師問佢：香嚴，世間嘅文字等於葛藤亂麻，會擾亂人心。而家我問你，你喺未出胞胎之前係點樣嘅呢？請你答我一句就得啦。魏山禪師呢一問，令香嚴禪師啞口無言，不能作答。因為佛經裏邊冇一句明明白白嘅答案講出未出胞胎之前嘅本來面目嘅。於是佢好謙虛咁請魏山禪師指示，但係魏山唔肯解釋咁話啦：我如果講出嚟，不過係我嘅見解，於你無益處。香嚴以為經書係萬能嘅，只要熟讀佛經就可以解決世間一切問題。如今經魏山禪師一問，先至如夢初覺，原來修行人唔應該執着經典文字，必須努力去親證參究嘅。於是佢毫不猶豫咁將所有經卷轉送別人，自己辭別咗魏山禪師，開始佢孤僧萬里遊嘅雲水生涯啦。佢隱居喺山上參禪，過苦行頭陀嘅禪修生活。佢每日參嘅話頭係未出胞胎之前嘅本來面目。有一日，佢擔住鋤頭喺禪房外面嘅山路上鋤草，路旁有幾棵高長嘅翠竹正在隨風搖曳，有青黃嘅野草生喺竹根旁邊，仲有一塊塊嘅破碎瓦石零零落落咁散布喺地上。香嚴正在用心咁鋤除野草，忽然間聽到破碎嘅瓦礫撞擊路旁嘅翠竹，啪一聲響。就喺呢一剎那，佢豁然開悟啦。佢企起身，扶住鋤頭，滿面笑容咁話啦：原來魏山和尚嘅問題，這個就是答案。佢情不自禁咁講出一首偈語，內容大概係咁嘅：瓦礫無意碰翠竹，啪一聲震碎我千秋嘅迷夢，使我轉入微妙無言嘅大光明狀。往日喺經書中尋找真理，原來文字都係痴人夢話，畫餅充飢而已。真理原來就在眼前，近在咫尺。如果用心向外尋求，咫尺就變成千里。我一向靠文字拐杖向前走，彷徨喺天涯海角之間，離家甚遠。如果冇魏山和尚拋卻我嘅拐杖，我又點會轉入寂靜微妙嘅大光明狀呢？各位，香嚴禪師因為石子撞擊翠竹發出聲響而敲醒佢嘅迷夢，證悟到禪嘅真諦，契入無言無說嘅高超聖境之中。所以香嚴擊竹呢句話頭成為禪宗勸人唔好執着文字概念嘅公案啦。佛門禪法大概分為較內禪同較外禪兩種。較內禪即係如來禪，因為呢啲修禪嘅方法都詳述喺佛經之內，係有文字根據嘅，所以稱為較內。較外禪又稱為祖師禪，因為呢啲修禪嘅方法係喺經教之外，唔係文字所能傳述嘅境界，係以心印心嘅，所以稱為較外。以上係從起源嘅角度去分別較內禪同較外禪。如果從修禪方法嘅角度去分析，如來禪比較普遍適合不同根基嘅行者，因為佢有方法、有程序、有漸次修行嘅條理，所以稱為漸教。祖師禪係上乘禪法，接引利根上智嘅人，唔適合普通慧根嘅人。而且祖師禪唔係從文字處悟，
係超越修行次第，直指人心，使人頓然開悟嘅，所以稱為頓教。祖師禪名為一花五葉，即係有5個宗派：臨濟宗、雲門宗、曹洞宗、魏養宗、法眼宗5家。從臨濟又開出2宗，黃龍派同埋楊岐派，所以祖師禪係5家7宗。教外禪稱為禪宗，教內禪唔以禪宗自稱嘅。咁有啲人問，佛門講嘅止觀係唔係禪呢？止觀係天台宗智者大師所提倡嘅。隋朝智者大師搜集好多禪經裏邊所闡述嘅方法，糅合自己親身實踐嘅禪修經驗，加以系統化，提倡止觀法門。簡單嚟講，止係禪定嘅聖因，觀係生智慧嘅方法。止能生定，觀能生慧。止係伏結之初門，觀係斷惑之正要。即係話，止係降伏煩惱嘅入門，而觀係滅除迷惑嘅方法。智者大師喺《同蒙止觀》裏邊講：若能善取其意而收集止觀，可以安心免難，發定生解，正於無漏之聖果。從修禪嘅因果去分析，止觀即係禪。但係從文獻同方法嚟講，止觀屬於如來禪，有文字根據，有漸次方法，所以止觀唔係祖師禪。一講到禪，可能有唔少學佛嘅人會認為係玄妙高深嘅修行方法，而且傳說打坐係會走火入魔，所以對禪係存有戒心，唔敢修學嘅。其實咁嘅想法都係因為智慧不足，譬如自己家中有無量嘅寶藏，唔識去發掘，轉而舍難求易，往往滯留於只係拜佛求福、誦經拜懺滅罪。其實禪修係學佛者必須親自實踐嘅無上法門。如果一面修淨土宗去念佛，一面靜坐以禪修嘅方法開啟智慧、增加定力，會令行者戒定慧之學突飛猛進，功德不可思議嘅。以參話頭高岸嘅祖師禪作為禪修嘅方法，確實係唔容易入門嘅。但係如來禪，尤其是係將禪修系統化嘅止觀法門，大家不妨多多參學。正如智者大師所講：若能收集止觀，必能發定生解，可以安心免難，證無上正等正覺嘅。禪門曹洞宗嘅始創人係唐朝嘅洞山良介禪師。洞山受戒之後，開始佢雲水僧參訪名師嘅生涯。佢第一個參師係南傳禪師，第二個係壇城禪師。當佢離開壇城禪師嘅時候，洞山請問老師一句話：100年之後，如果有人問我仲記唔記得師父嘅容貌，咁我應該點回答呢？老師就話：咁你就答佢，只是這個。呢個問題同答案都充滿禪意，究竟係點解呢？洞山懷住滿腹疑惑離開咗佢嘅老師，一路上不斷思維只是這個嘅禪意。喺過河嘅時候，佢忽然從水中睇到自己嘅影子，立刻開悟。即時就明白咗老師嘅答話，於是就從自性內吟詠咗一首開悟詩偈：切忌從他覓，韶韶與我疏。我今獨自住，處處得逢渠。渠今正是我，我今不是渠。須應憑魔會，方得契如如。切忌從他覓，韶韶與我疏。即係話，
我直到如今先至知道求道唔可以向外求，遠遠咁疏離咗自己嘅本性，去拜師參訪雲遊讀經拜佛拜懺就係向外求，係會越來越遠，遠離自性嘅。我今獨自住，處處得逢渠。我而家一個人孤獨前行，並無同伴，但係我處處都有佢同行。呢度嘅佢係道，係自性真如，係踏破鐵鞋無覓處嘅嘢。我獨行時隨時都見到佢，今正是我，我今不是佢。如今我先至知道道原來係我自己嘅心，但係目前我並唔係佢。等我完全冇咗五蘊限制，就會達到佢今是我嘅境界啦。應須憑魔會方得契如如。如果我按照呢個道理去悟道嘅話呢，咁終於會契合真如之道嘅。道係無所不在嘅，呢個佢係從自心去領悟嘅，切忌從外尋覓。所謂覓心了不可得。佛教可以分為宗門、教門。教門係依據經教，信於因果，信十善為因，人天福樂為果；信生滅因緣為因，苦集滅道為果；信六道波羅蜜為因，菩提涅槃為正果。宗門即係禪門，只要信自己本性具足佛性，不假外求，於內觀心就可以證悟自性啦。乜嘢叫做羅漢？點解又叫做阿羅漢呢？要明白羅漢嘅意義，先要認識乜嘢叫做聲聞四果。小乘佛教有緣覺修道階位同埋聲聞修道階位。緣覺係梵文 Pratyeka Buddha 嘅意譯，音譯係辟支佛，係指無師自覺自悟嘅聖者。佢哋通常出生於冇佛出世嘅世界，冇機會聽聞佛法，係靠自己觀察證悟十二因緣流轉門而得道嘅。乜嘢叫做聲聞呢？聲聞梵文係 Sravaka， 係指有機會聽聞佛法嘅人。佢哋通常生於有佛出世嘅時期，依佛嘅言教去證悟四聖諦。聲聞嘅修道過程，簡單嚟講有四果嘅。初果係預流果，又稱須陀洹果，梵文叫做 Sotapanna。大家都知道喺三界六道輪迴裏邊，有見惑、思惑、塵沙惑同無明惑。當修行者正入初果須陀洹嘅時候，佢已經斷盡三界嘅見惑。此人初成為聖者，對超越生死已經有把握，但係命終之後仲要輪迴人間天界各7次，即係仲要經過14次生死嘅修行，先至證到阿羅漢果嘅。第二果係一來果，又稱斯陀含，梵文係 Sakadagami。修道者於此時已經斷除咗欲界9品思惑嘅前6品。點解叫做一來呢？因為此時行者只需要投生天界一次，命終後再嚟人間輪迴一次，就可以證入阿羅漢果，所以叫做一來。第三果係不還果，又稱阿羅含果，梵文係 Anagami。修行者於此時已經斷盡欲界9品思惑中嘅後3品，而再唔會返嚟欲界受生，所以叫做不還，即係不歸還欲界。佢哋居於色界嘅四禪天、五不還天，繼續修行，直至證到阿羅漢果嘅。第四果係阿羅漢果啦，梵文係阿拉哈。第四果嘅聖人已經斷除色界、無色界一切嘅見惑、思惑，而證入滅盡定嘅。
唔再有生死流轉。正入阿羅漢果嘅聖者已經超出三界，苦集滅道四智已經圓融無礙，已無法可學，所以稱做無學。前面三果嘅修行係以界定位為修學，所以稱為有學。當阿羅漢仲有身體生活喺世間，叫做有餘涅槃。如果灰身滅智，即係羅漢生緣已盡，可以用自己嘅神通生起火光三昧，將色身燒盡，入無餘涅槃嘅。喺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印度迦毗尼國有一位外道梵志，佢仰慕舍衛國人民喺釋迦牟尼佛教法之下，人人都能夠過啲安樂太平嘅生活。佢長途跋涉咁去舍衛國，想一睹釋迦佛嘅慈容，聆聽世尊說法。佢嚟到舍衛國城外一個村莊，梵志因為行咗好遠路，感覺到疲倦，於是坐落嚟休息下。佢見到兩父子正在耕田，突然間有條毒蛇出現，咬咗青年農夫一下。呢位青年即時哀聲叫痛，非常辛苦咁喺地上掙扎，冇幾耐就一命嗚呼啦。嗰位老農夫靠近去睇下，年青農夫已經死咗，但係佢無動於衷咁依舊耕作。梵志見到咁嘅情景，感覺到好奇怪，就上前問啦：呢位青年係你咩人呢？佢係我個仔。你嘅仔死咗，點解你一啲都唔悲傷嘅呢？父親就話啦：人嚟到呢個世界就好似住旅社一樣，喺旅社相遇，不論父子、母子、夫妻、兄弟、姊妹、朋友，不過係假名而已，各有各嘅因緣果報。要早走遲走都各有因緣，有啲嚟討債還債、報恩報怨、受苦受樂，都係各有因緣嘅。緣合則聚，緣盡則散，有咩好悲傷呢？梵志感覺到好奇怪，父親可以放下親情嘅牽纏，心境毫無感情嘅束縛，真係好少有喎。嗰個農夫就問啦：先生，你想去邊一度呢？我想去舍衛城。農夫就話啦：我屋企就喺舍衛城城門之外，請你順便同我家人講，中午帶一個人嘅飯就可以啦，亦要準備啲抬具，將呢具屍體抬走。梵志被委託就嚟到佢屋企，首先見到一位老婆婆，就講啦：剛才我喺田裏邊睇到一位青年，佢俾蛇咬死咗。老農夫話要你哋將屍體抬返嚟。老太婆好感激咁話啦：哦，真係多謝你嚟報信。梵志就問啦：呢位青年係你咩人呢？老太婆就話啦：佢係我嘅仔。你嘅仔死咗，點解你一啲悲傷都冇呢？老太婆就答啦：人嚟到塵世就好似宴會一樣，有聚有散，各人有各人嘅任務，完成咗要先走一步，誰也留不住誰，悲傷亦都冇好處，何必呢？梵志轉身向佢嘅媳婦講啦：你丈夫俾蛇咬死咗，你一啲都唔傷心嘅咩？媳婦就話啦：生為夫婦眷屬，如果能夠同修聖道，係累世結嚟嘅善緣。佢要先走離開塵世，往生善處，係可喜嘅事。如果係惡緣來討債還債，結冤結仇無了期，佢走咗，我哋呢一段冤仇就完結咗。咁為咩要悲傷呢？梵志聽咗呢段話，內心有所感動，亦好驚訝村民喺釋迦牟尼佛嘅教導之下，心中獲得無憂愁、無煩惱、無束縛嘅解脫，能夠將死亡嘅哀傷同親情嘅愛欲放下嘅人，身心真係自由自在嘅。梵志後來依釋迦牟尼佛出家，好快咁就證到阿羅漢果啦。
喺中國湖北省麻城有黃某人，持長素3年，俗稱食長齋。平時身體健康，有一日生咗個惡瘡，心中有退悔感，認為自己持咗長素3年一定有功德㗎，點解仲會生惡瘡呢？有朋友安慰佢話：持齋之人自會有佛菩薩加被嘅。但係佢憤憤不平咁講：我食咗3年長齋，招此惡報，咁食齋仲有咩好處呢？佢個朋友安慰佢，但係佢都無動於衷。朋友就話啦：你既然認為持長素冇功德，咁你不如將食咗3年齋嘅功德賣咗俾我，我俾錢你，咁你就冇蝕底啦。黃某就問啦：咁點賣法呢？持素1日，我出1分錢，3年共得白銀10兩8錢，你賣唔賣啊？黃某嘅心諗：我食咗3年齋都冇明顯嘅功德，而家仲生咗個惡瘡，你要用10兩8錢白銀買我食齋嘅功德，既然係冇功德，攞翻啲錢都好噶。好啦，我就賣俾你啦。於是佢寫咗一張10兩8錢嘅收據，上面寫住：今賣食齋3年功德，得白銀10兩8錢。賣咗功德之後，第2日黃某就開齋戒，唔再持長素，仲要食翻葷。過咗幾日，黃某晚上發夢，有2隻鬼差指住佢鬧啦：10個月前你嘅壽命已盡噶咯，因為你持長素3年，所以得延長壽命。而家你已經開始食葷，仲將3年食齋嘅功德賣咗俾人，壽命已經透支咗原有嘅定數，而家要攝你入地府。黃某非常驚恐，懇求鬼差延遲1日時間，遂想將10兩8錢嘅白銀退翻俾朋友，並且發誓再食長齋。第2日佢想去退還白銀，攞翻個收據，但係好可惜，嗰個人當日已經喺佛前焚化咗收據。黃某非常後悔，冇幾日就去世啦。呢則故事記錄喺《現果隨錄》裏邊。各位，食長齋嘅功德都可以買賣，固然係奇怪。賣咗齋之後，有鬼差立刻嚟索命，真係玄妙不可思議。黃某發心持長素3年，呢種善行喺冥冥之中已經延長咗佢嘅壽命，但係佢反而懷疑功德，只看眼前光景，一旦有逆境就自怨自艾，冇功德，仲將食齋功德賣俾人，後來悔之晚矣。可見修福行善，有一份善行就有一份功德，因果報應真係絲毫不爽嘅。我喺香港認識一位西醫，姓廖，佢講咗一段個人不可思議嘅親身經歷俾我知。大約喺1978年有一日，護士話剛剛收到一個電話，鄰近學校有4個學生暈咗，正在送嚟診所途中。當時有好幾宗實驗室氣體中毒事件，護士話好可能又係另一宗。及至學生被送嚟嘅時候，原來發覺唔係氣體中毒，而係4個女學生俾鬼嚇到暈咗。原來呢一班中二女學生喺小息嘅時候喺洗手間裏邊玩碟仙，有一位陳同學見到2隻鬼面目猙獰喺旁邊睇住佢哋玩碟仙，於是佢大呼有鬼，其他同學大驚失色，奔跑出洗手間。其中一位趙同學到現時仍然感覺俾鬼跟住。另外2個同學乜嘢都見唔到，但係嚇到暈咗。廖醫生先接見到鬼嗰位陳同學，據佢講，當佢哋玩碟仙嘅時候，突然見到一男一女2隻鬼嘅頭飄游喺半空之中，睇住佢哋玩碟仙。其他同學就見唔到，
廖醫生又接見趙同學，趙同學話佢冇見到鬼，但係好清晰咁感覺到有一隻鬼從學校嘅洗手間一出嚟就跟住佢，直到而家仍然跟住佢，仲喺佢背後添。醫學可以對治疾病，但係對呢兩位同學見鬼嘅情況就好難發揮作用嘅。於是廖醫生打算同兩位同學多談幾句，可能會令佢哋恐懼嘅心情得以平復落嚟。於是乎，廖醫生同4位同學將話題轉到宗教上邊。廖醫生問啦：你哋有冇宗教信仰呢？趙同學就答啦：冇，不過父母拜祖先，喺屋企安有祖先牌位。廖醫生就問啦：咁有冇供奉觀世音菩薩呢？趙同學話：有，但係我唔信佛嘅，只係跟隨父母拜下啫。後來廖醫生再問趙同學：跟住佢嗰隻鬼仲有冇喺佢背後？趙同學話：冇啦，佢走咗啦。趙醫生就話啦：你剛才話由學校洗手間發現有鬼，到現在嗰隻鬼一直跟住你喺你後邊，咁而家點解話冇呢？趙同學好肯定咁講：佢走咗啦。當你講觀世音菩薩嗰句話嘅時候，隻鬼突然走咗啦。廖醫生同同學交談不過係10幾分鐘，只講過一次觀世音菩薩。點解一講觀世音菩薩，隻鬼就會立刻離開趙同學呢？各位，根據佛經所述，當人一念稱頌佛菩薩聖號嘅時候，佛菩薩就即時給予加持，產生慈光。而鬼界係屬於陰暗之物，唔可以忍受光明，所以必然會離去嘅。呢一段學生被鬼迷，一句觀世音菩薩能驅逐鬼嘅實錄，記述喺現今香港念佛感應見聞錄裏邊嘅。古德講萬惡淫為首，因邪淫而產生嘅煩惱，罪業果報係無量無邊嘅。所以佛陀以戒淫為修行者最重要嘅基本戒律之一。為咩嘢人係會起淫心呢？因為執着愛欲同美貌。其實從細菌生物學嘅角度去分析人嘅身體，不過係一個大重罪而已。點解人會對美色而生起淫欲呢？有一句西方諺語講：美貌不過係一張表皮而已。喺皮嘅內邊有36物。根據《大明三藏法數》卷48所舉出，人身體嘅36物為髮毛爪齒、臍類、延唾、屎尿垢汗、皮膚血肉、筋骨、髓、方、膏、腦膜、肝膽、腸胃、脾腎、心肺、生臟屬臟、赤痰白痰。呢36物之中，邊一物能令你心馳神往、神魂顛倒呢？但係當你意識執着淫欲嘅時候，污穢變成美好；當你愛欲作祟嘅時候，一切都變得盲目沉迷。就算係最嚴重嘅後果，都置之不顧嘅。根據《集譬喻經》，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有一個婆羅門貴族，佢嘅女兒美貌端莊、艷麗無比。呢位貴族以此為榮，仲自誇咁講：能呵我女為醜者，當與之金。即係話我個女美貌無比，如果有人揾出我個女任何缺點，我就重重打賞。竟然間喺90日之內，冇人能夠揾出佢個女樣貌有任何缺點。剛巧佛陀經過，就對婆羅門講啦：此女甚醜，無有一好。佛嘅使者阿難就話啦：世尊，此女美貌無比，點解你話無有一好呢？釋迦牟尼佛就話啦：當人嘅眼唔執着美色就係好眼，唔聽邪聲就係好耳，舌唔貪味是為好舌，身唔執着細滑是為好身，
手不盜他人財物，是為好手。今此女眼是色，耳聽邪音，鼻執着香味，身着細滑，手起盜財，所以皆不好也。各位，自古以來聖賢衡量人嘅美，唔係着重色相，而係着重德行嘅。根據儒家嘅哲理，夫婦倫常關係屬於正淫，夫婦之外嘅淫行，例如宿娼、嫖妓、婚外情，都係屬於邪淫嘅。邪淫嘅果報往往令人喪生殞命，禍及家人嘅。例如2年前，香港某人因為北上尋歡邪淫，發生家庭慘劇。佢嘅妻子時常勸諫佢都無效，一時憤怒睇唔開，先將自己2個幾歲大嘅仔從23樓推落街，然後自己亦跳樓自殺身亡。丈夫因為邪淫而弄致家破人亡，呢啲係現眼報。以前古德有首戒淫詩：色字頭上一把刀，腰間仗劍斬漁夫。雖然不見人頭落，暗裏催人骨肉枯。邪淫帶嚟嘅不良後果，縱使瞞過自己嘅心色良知，亦瞞唔過鬼神。大家千萬要謹慎啊！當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舍衛國有一戶人家，有一個男孩，一生出嚟就雙手緊握拳頭。母親覺得好奇怪，將嬰孩雙拳撐開嚟睇下，只見拳中各握一個金錢。於是母親就將呢個金錢拎走，但係好奇怪喎，金錢拎走之後，雙拳手內各又生出金錢。無論拎幾多次，拎咗再生，好似玩魔術一樣，金錢取之不盡。後來母親聽僧人講，呢啲可能係前世積福所致，於是母親就為嬰孩取名叫做金財啦。後來呢位金財兒童長大成人後，面貌端正莊嚴，天性慈和，人人都喜歡佢。金財聽講釋迦牟尼佛係一位大徹大悟嘅人天導師，能夠教眾生解除世間一切煩惱同痛苦。金財雖然富有，但係佢認為財富只能夠供給物質享受，對精神上嘅空虛、恐懼、憂慮、人生嘅生老病死係無濟於事嘅。佢憂戚世間無常苦空，想找尋超脫生死嘅方法。於是佢請求父母允許去跟佛陀出家，幾經哀求之後，最後得到父母嘅同意。金財獨自嚟到釋迦牟尼佛嘅祇園精舍，請求出家啦。佛陀以佛眼觀察，知道金財出家嘅因緣已經成熟，於是同佢剃度。喺受比丘戒嘅時候，金財向眾師兄頂禮，凡係佢頂禮嘅地方，兩手按喺地下，再起身嘅時候，就有2個金錢留喺地面嘅。受戒完畢之後，佢跪下作禮嘅地方都有金錢。金財比丘精進修行，過咗幾年就證到阿羅漢果啦。有一日，阿難請示佛陀：世尊，金財比丘宿世培植何等福田，今生得手握金錢，取之不盡，用之不竭呢？而且又能夠見佛聞法，出家不久即能證得聖果，請佛陀慈悲開示。釋迦牟尼佛就話啦：距離現在91劫以前，有一位毗婆尸如來喺世間教化。如來帶領弟子到處遊化，所到之處都有施主設齋供養。當時有一位貧苦嘅人，好樂意供養如來同僧眾，但係冇錢。佢去深山斬柴賣柴，獲得2個銅錢，歡天喜地咁拜見如來，將自己辛辛苦苦用勞力換取嘅2個錢供養僧眾。呢個窮人供僧嘅時候，
心內存有無限嘅恭敬心，達到三輪體空嘅境界，即係冇咗望報之想，冇執着功德，能施之心，受施之人，所施之物，當體即空。呢種不可思議嘅布施心，經過91劫生生世世，直至現在手握金錢用之不盡。當時嗰個貧窮人就係現在嘅金財比丘啦。各位，一粒布施種子可以長出累累果實，雖然係2個錢嘅布施供養，都會有無窮盡嘅果報收穫。布施之道真係玄妙不可思議嘅。倓虛大師所述嘅《影塵回憶錄》第8章有一段地獄報應嘅真人真事實錄。喺民國初年，上海有一位程富翁去世，佢嘅太太憶夫心切，想同夫君再見一面。當時上海有一個法國人靈媒，能夠將生死嘅鬼魂招來，同家人見面談話，一次要1000元。於是程太太請呢位法國靈媒嚟到自己屋企念咒招魂啦。等咗1小時，程富翁鬼魂冇嚟到，靈媒就話啦：呢個人好難揾㗎，喺陰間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後來見到佢喺地獄裏邊，無論點樣去叫佢，佢都唔出嚟嘅。程太有啲好氣憤咁話啦：我丈夫一生樂善好施，建廟修橋補路，唔升天已經係夠冤枉噶啦，而家你話佢落咗地獄受苦，我唔信。靈媒就話啦：好啦，你唔信，我證明俾你，我可以招魂嘅。你有冇最近去世嘅親友啊？原來程老太太有一位大仔，幾天前喺歡場中飲酒過量，心臟病逝世。於是大少奶就將少爺嘅生辰八字同死忌話俾法國靈媒知。靈媒重新作法，今次唔同啦，冇幾耐鬼上嚟咯。大少奶就問啦：你係唔係我老公啊？係。你喺陰間點呢？鬼魂就話啦：因為我剛死不久，仲係疏散鬼，未受拘禁，過幾日恐怕一點名就要受拘禁啦。我喺世間嘅時候，成日去花街陋巷，吃喝嫖賭，唔做正經事，做下風流業債，覺得好對你哋唔住，好對啲仔女唔住。而家我已經落到呢個田地啦，除非你肯做功德，念經超度我，使我冇咁痛苦。家中嘅事，請你多費心，好好照顧孩子。喺呢個時候，鬼魂好悲傷咁痛哭，家人又痛哭。程老太太忽然又想起剛才要請老太爺鬼魂出嚟嘅事，於是佢就問啦：最初請你父親出嚟，點解唔嚟呢？鬼魂就答啦：聽講佢已經落咗地獄。呢個時候鬼嘅哭聲更大。程老太就話啦：你父親一生做咗咁多善事，點會落地獄啊？鬼就答啦：聽講因為父親原先喺北京做官，有一年正值山西饑荒，皇上派佢去山西賑災，國家發咗60萬兩銀子賑災款俾佢，但係父親違法貪污，將60萬銀子吞入私囊，因此餓死咗成千成萬嘅人。後來朝廷又派專員去調查，父親行使幾萬兩銀子去賄賂專員，將呢件事掩飾過去，因此罪孽太大，所以死咗喺陰間，冇幾日就轉咗地獄去啦。程老太好氣惱咁話啦：你父親一生做嘅善事都唔少啊，修橋整路，就算有罪都應該可以將功贖罪，不至於落地獄啊。鬼魂就話啦：善事功德固然有，究竟抵唔過佢嘅罪業。有功德將來可以上天去享福，係另外一回事。
但係而家欠咗千萬人嘅命債，先要落地獄補償。程老太到咗呢個時候，亦無話可說。各位，做咗大惡事發橫財，後來做善事要彌補，未必可以改善應受嘅果報嘅。奉勸大家千萬唔好行差踏錯，必須積極行善。做錯咗事，必須立刻至誠懺悔，發誓永不再做。因果報應真係絲毫不爽㗎。色與空係般若經典所闡述嘅重要思想。色係指宇宙萬有物質現象，而空說明一切事物都係由於因緣和合而生，亦於因緣分散而滅，係冇佢嘅自性，並不是永恆嘅，係有生滅嘅。呢種自性空嘅思維概念，唔需要經過一番分析，然後先至知道係空嘅。事物即使係存在嘅時候，亦不過係一種短暫嘅幻象，稱為當體即空。唐朝文益禪師有一首詩題名《看牡丹》，令人讀後感受色即是空嘅哲理。擁立對方從，由來趣不同。髮從今日白，花是去年紅。艷麗隨朝露，馨香逐晚風。何須待零落，然後始知空。牡丹開於3月陽春嘅季節，文益禪師披住衲衣，對住花叢，從來欣賞花嘅旨趣同埋角度，各人都有不同嘅。有人喜歡花嘅艷麗顏色，有人欣賞花嘅氤溫清香，有人會聯想到花嘅悠閒豪放、清高或者富貴。所以佢話擁立對方從，由來趣不同。髮從今日白，花是去年紅。當禪師觀看牡丹嘅時候，佢會油然生起當體即空嘅思維。時光流逝，如今嘅看花人已非昔日嘅看花人。現在睇到牡丹盛開，心裏感嘆人生無常，光景遷流不息。今年嘅花已非去年嘅花。自己年華已逝，頭髮斑白，花謝咗，明年又會開返，但係逝去嘅歲月永不復返嘅。艷麗隨朝露，馨香逐晚風。即使咁艷麗繽紛嘅牡丹，亦會隨住日出日落而凋謝褪色，然後待無情嘅晚風吹嚟，將花瓣吹散。何必待零落，然後始知空？呢種盛衰循環、永恆不止咁變更流轉，既然如此，又何必要等到花朵完全凋零破落，然後先至明白萬物自性本來皆空呢？最後一句係禪師對人嘅警察，勸人趕快修道去超越生死，唔好等到大限到來先至知道萬事皆空。好多人終日為生活營役忙碌，為家庭事業，又或者對生活枯燥而疏懶放逸，亦有不少人沉湎喺物欲嘅享受之中，或者滯留喺消極悲哀過活，虛度光陰。你有冇對生命嘅智慧作過深入嘅了解呢？人嘅無常苦空，人嘅生老病死，你有冇去疑問，從而證悟解脫人生嘅方法呢？喺2600年前，有一位大徹大悟嘅覺者，叫做釋迦牟尼佛。佢已經斷除一切煩惱，超越生死，證悟涅槃。佢嘅方法詳述喺三藏經典之內，大家千萬唔好錯過啊！
中國明朝有一位著名人物叫做方孝孺，佢曾經幫助明太祖朱元璋開創天下。太祖死後，佢又協助惠帝治國。方孝孺係翰林學士，學問淵博，並且以忠義孝順出名。但係根據明朝歷史，呢位忠臣嘅命運十分慘烈。佢係因為拒絕為篡位奪權嘅燕王起草登位詔書而慷慨就義嘅。燕王將佢誅滅十族，佢喺歷史上好可能係被誅滅十族嘅第一個人。點解咁忠義孝順嘅人會受此報應呢？因果報應係涉及三世嘅，過去、現在、未來，係重重無盡、複雜牽連，難以凡情測度嘅。佢現世嘅忠義孝順當然有無量嘅功德，但係相傳佢被滅十族係有一段祖先作惡殺害生靈嘅公案嘅。喺方孝孺未出生之前，佢嘅父親選擇咗一塊地，準備做個墳墓移葬祖先嘅骸骨。方元凱當晚發咗一個夢，有一位穿紅衣嘅老人向佢禮拜哀求話：仁者，你所選嘅風水地點正係我住咗好多年嘅家居，我哀求你延遲3日，等我啲子孫搬走，閣下先至掘地造墳，我一定會報答你嘅大恩大德嘅。呢位紅衣老人恭恭敬敬咁講咗3次，千叮萬囑，要求3天後先至掘土，然後禮拜而去。方孝孺嘅父親夢醒之後，心想夢境係虛無縹緲嘅幻象，唔值得相信嘅，而且已經擇咗吉日掘地造墳，點可以延遲3日呢？於是佢就命令開工掘地，掘到10尺以下，發現一個洞穴，穴中有紅蛇數百條，工人就用火將全部嘅紅蛇燒死。當天晚上，方元凱又夢見呢位紅衣老人滿面怨恨咁哭哭啼啼話啦：我昨晚至心哀求你，你竟然間將我873個子孫全部燒死喺大火之中，你咁忍心滅我族，我亦要滅你族。後來方夫人生咗方孝孺，孝孺嘅舌頭尖如蛇形，長大成人後官做到翰林學士，學問淵博，忠孝相傳。朱元璋明太祖死後，北方燕王想奪取侄兒惠帝嘅皇位，引兵南下，攻入南京，所有文武百官都投降，唯有忠義凜然嘅方孝孺寧死不屈。燕王就命令方孝孺起草榜文，昭告天下，寫成燕王為保護明朝江山，攻入南京。方孝孺知道燕王叛逆篡位，就寫上燕賊篡位，結果觸怒咗燕王。燕王大發脾氣話：你唔怕我滅你9族咩？方孝孺正義凜然咁話：10族都唔怕。燕王聽咗之後大怒：好，我就滅你10族。根據倫理，只有9族，仲邊會有10族嘅呢？燕王把心一橫，將方孝孺嘅學生同老師列為第10族。各位，方孝孺係紅衣老人嚟投胎嘅。方孝孺嘅父親燒死咗紅衣老人嘅子孫873條蛇，方孝孺被滅10族，剛巧亦係總共873人，所以因果報應係不可思議嘅。喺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有2兄弟，父母早亡，遺留落豐厚嘅家產。但係兄弟2人嘅志向同興趣大不相同。弟弟好道義，哥哥愛家財。好道義嘅弟弟學習佛法，時常行善布施，所以家財日漸減少。而愛財嘅哥哥呢，
長袖善舞，作種種經營，所以家財與日俱增嘅。有一日，愛財嘅哥哥教訓弟弟，佢話啦：我哋不幸父母早亡，佢哋遺留下嘅財產，我哋要盡量善於運用，去增加財產，以慰父母在天之靈。你而家一日到晚將自己嘅錢財布施出去，成日鑽研佛經，不事生產，你嘅家一日比一日窮困，將來一定會俾人恥笑嘅。好道義嘅弟弟就話啦：哥哥，你嘅見解認為發揚父母嘅財產就係對父母盡孝，我嘅見解就係要嚴持五戒十善，供養三寶，將功德回向俾父母，使到佢哋雲神離苦得樂，漸漸得到正悟永恆嘅解脫，咁先至係真實嘅孝道。兩兄弟道不合，不相為謀。弟弟專心求道，後來皈依佛陀，仲出咗家，日夜精進修禪，過咗幾年就證到阿羅漢果啦。哥哥聽咗呢個消息，不單止唔為佢高興，反而更加嬲怒，因為佢認為弟弟出家求道係避世消極，佢自己喺名利場中獨佔鰲頭，一日到晚為事業忙碌，對人生解脫之道漠不關心，有時為咗營商嘅順利，用盡千方百計，甚至不擇手段去達到目的，結果家財萬貫，富甲一方。但係好可惜，錢財唔可以買到壽命，50幾歲就去世。佢在生時因為貪欲過盛，喺商場上害咗唔少人，結果死後墮落投生為牛嘅。呢隻牛俾商人買咗去拉鹽，毫無歇息咁每日長途跋涉拉鹽上山坡，仲時常受鞭打，慘不忍睹。有一日，弟弟恰巧經過，因為佢係羅漢，以道眼觀察牛，知道係佢哥哥轉生嘅，於是開導佢話啦：哥哥，你一生勞苦所賺翻嚟嘅錢財，如今喺邊度呢？你一分都唔用得到。你素來以佛法唔能夠增益衣食，所以唔去修持，以為只有錢財先至係至寶。但係如今佛法使我脫離六道輪迴，滅除煩惱，證悟聖果。而你而家係因為貪欲而墮為牛身，你應該懺悔嘅。羅漢弟弟講完之後，運用神通使隻牛能夠認識本來面目。牛雖然心中領悟，但係口不能言，只係哀號流淚，知道過去自己為咗貪求名利，不擇手段增益財產，不信佛法，輕慢聖眾，唔聽弟弟嘅勸告，如今墮為牛身，真係懊悔不及嘅。後來弟弟知道哥哥心中已經發咗懺悔心，就向牛主要求買牛放生，將隻牛安置喺佛寺之中飼養，並且替佢皈依三寶，教佢念佛。冇幾耐，隻牛生到忉利天，成為天人啦。各位，慳貪唔肯布施濟世，只係懂得不斷增加財產、名利享樂，將會帶來不良嘅果報嘅。所謂生不帶一文而來，死亦不帶一文而去。從社會賺翻嚟嘅錢財，必須適當咁回饋社會，將錢財運用於福利大眾嘅事業上邊，咁錢財就用得更加有意義啦。